今日咧我會教大家一套 warm up 動作，係專係 for 你哋咧保齡球員嘅。咁第一部分啦，我哋咧就會講解理論；第二部分咧就會咧係教大家每一個動作；第三部分咧就跟住我做就係啦。咁點解我哋做 warm up 咧？咁第一啦，預防受傷啦；第二咧係提升運動員嘅運動表現嘅。咁當我哋喐嘅時候啦，就會促進我哋血液循環啦，係啦。咁咧從而我哋就會提供我哋足夠嘅能量去做運動啦，亦都咧會令到肌肉咧變得有彈性嘅。咁所以啦，以上嘅原因，咁我對於運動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大家記得做運動前咧，一定要做 warm up 啦。好，咁我好想大家記得咧，我哋做 warm up 嘅時候要有4大嘅元素去包含喺裡面嘅，係啦。咁第一啦，我哋好需要咧係一個動態嘅拉筋嘅。咁咩動態拉筋咧？平時我哋拉筋嘅時候，咪咁樣拉咯，喺度停喺度。咁呢個就叫做靜態啦。咁我哋動態係點樣咧？就係我哋會向側邊又喐下，又去翻呢度。係啦，咁你見係喐住咧，就叫做動態嘅伸展啦咁樣。咁有咩好咧？咁對於 warm up 嚟講啦，我哋咧咪話要係促進血液循環嘅，咁所以我哋需要係喐住去做啦，先可以提升我哋嘅體温啦咁樣。咁你見到咧，呢個係需要協調性嘅喎，我哋喐動嘅時候，亦都需要我哋肌肉嘅參與去預備我哋之後嘅運動。咁而相反啦，我哋喺 warm up 時候如果做靜態拉筋，拉得太鬆，然後接住做運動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太鬆嘅時候，啲肌肉太鬆咧，就會反而咧係令到我哋冇咁流力量嘅肌肉，咁所以咧反而係調翻轉，係咧會降低我哋運動嘅表現嘅。好，第二啦，我哋需要係激活我哋嘅肌肉嘅，咁即係咧我哋主要嘅肌群啦，我哋核心肌肉啦，我哋 pat 啦，我哋大髀啦，都好需要咧去 warm up 呢啲嘅肌肉去激活佢嘅，預備我哋嘅運動。好，第三啦，我哋好需要咧係包含咗有氧嘅運動喺裡面嘅，咁即係令到我哋咧有少少嘅係喘氣啦、出下汗啦，先可以達到一個暖身嘅效果嘅。好，最後啦，第四啦，我哋咧喺裡面咧要配合埋我哋之後嘅運動，即係大家嘅保齡球啦。所以大家咧喺稍後嘅時間都會見到裡面嘅warm up 嘅練習，我都係特登咧係包含咗呢個保齡球嘅特色嘅。好，第一 part 係做我哋核心肌肉嘅穩定性。點解要練我哋核心咧？因為我哋打保齡時候咧，唔係淨係手喐嘅喎，我哋落去推個波出去時候咧，其實我哋嘅肚啦、我哋嘅腳啦，都係幫緊完成呢件事情嘅，係啦。咁另外咧，我哋咧做呢我哋會加咗一啲旋嘅動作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咧去打保齡時候咧，我哋嘅身其實都做緊一個旋嘅穩定性嘅。好，咁我哋嘅第一個練習咧，就係我哋要拉伸我哋嘅手腳，係啦，特別我哋嘅肚仔係有感覺拉伸啦，然後我哋就接埋，係啦，接個肚仔。好，我哋另一邊啊，所以我哋記得要拉肚仔有感覺，然後接都係肚仔有感覺去完成嘅。咁我就會做側面嘅，佢哋就做正面。咁跟住我哋一齊做喎。好，預備起 and 拉 and 接，再嚟拉接。好，你繼續做啊。好，咁留意我哋咧可以係吸氣，呼，再嚟吸。好，做得好，呼接。好，停一停先，好喺度。咁佢見到佢咧，其實咧喺呢度咧背脊都向後拱起，代表佢個肚係 lift 咗落去，就使用咗我哋核心啦。我哋會做1分鐘時間嘅。哇！好，第二個練習，我哋都繼續咧做我哋核心嘅穩定性嘅。好，我哋陣間咧就會叉腰先啦，係啦。好，然後咧我哋有分 BB 班、中班同高級班嘅。BB 班咧就係腳趾尖掂一掂，揩到個地下啦，係啦。咁然後咧我哋就會打開腳仔，去到45度。咁而家佢做停一停先。咁而家佢做得好好嘅，就係盤骨以上係唔喐嘅。咁
錯咧就係掀埋個 pat pat，扭埋上半身，呢個係錯嘅。好，擺翻好先。好，然後我哋將大髀擺翻喺開始嘅位置，動作就係咁啦。我哋做多次啊，打開腳，然後唔好停啦，就翻嚟吸氣，打開呼氣，翻嚟吸氣，重複一次，打開呼氣，翻嚟吸氣。好，咁我同你做另一隻腳，我做出面腳，你都係做左腳嚇。好，咁我哋試下做中級班嘅喎，中級班就要離開地下啦。好，然後一齊啦，吸氣，呼45度就夠啦，然後吸力翻嚟，好，再出去，呼，然後翻嚟吸氣，好，落嚟先，然後我哋就要做一個高級版啦。好，咁睇下呢個同學做唔做到啦？咁咧就要拎高到隻腳仔90度，係啦。咁然後咧，我哋盡量90度位置，呢個叫高級版啦。然後做翻打開，然後收翻埋嚟，係啦。咁好似係咁樣開始震，開始有啲困難嘅時候咧，你都可以落翻去做中級，唔使夾硬嚟嘅。我哋最緊要做個效果就 OK 㗎啦。咁就完呢一 part 啦。第3個練習，我哋咧繼續喺個核心嘅穩定性嘅。好，我哋咧將雙手擺喺後方，係啦，然後都係有分 BB 班、中級班同埋高級班嘅。好，我哋咧低級班咧就係將腳趾尖掂到地下啦，係啦，然後就調翻轉，下半身盆骨以下就唔好喐，上半身我哋開始可以移動向側跟啦，向腳嗰邊、曲腳嗰邊嘅方向嘅。好，然後翻嚟中間，係啦。好，同樣我哋吸氣、呼氣移動，係啦。然後翻嚟時候係吸氣，做多最後一下，呼氣走。好，咁如果你覺得好輕鬆嘅時候，我哋就可以進階去呢個中級班，就係將腳仔擺離開地下啦。好，咁我哋咧就係一樣吸氣、呼氣走，然後吸氣翻，係啦。咁同樣頭先個原理啦，如果覺得哇都有啲困難喎，然後去到中級班，走去落翻到 BB 班啦。好，咁咁你繼續陪我做中級班啊，頂住。好，咁我哋中級班啦。好，吸氣，呼氣。哦，sorry， 我做錯咗，係啦。咁我哋繼續啦。腰係轉嘅，好，翻嚟。好，然後吸氣，呼氣。呢個係叫中級班。好，翻嚟。好，咁我又轉一轉身啦，你可以轉腳會舒服啲嘅。好，咁我哋又做高級班，高級班即腳仔擺到90度，然後我哋吸氣，呼氣走，腰走，然後翻嚟吸氣，做多最後一次，走，呼氣，翻嚟吸氣，好，落嚟。好，第2 part 咧，我哋會做我哋嘅手同埋腳嘅。咁我哋咧主要目的咧就想係激活我哋嘅肌力啦，同埋咧透過呢個嘅動態啊，就係拉筋咧去伸展我哋嘅肌肉嘅。好，第1個練習咧，我哋咧就請呢位嘅學員咧去示範啦。好，我哋要好落去嘅時候咧。上半身要係垂直嘅，佢做得非常之好啦。咁下半身咧，兩隻腳咧就要係曲腳啦。好，翻嚟先，好，可以翻嚟啦。好，我做另一隻腳啦。好，又停一停先，係啦。咁留意咧，呢個膝頭哥有冇內翻？可以將呢個腳仔咧打翻開少少，係啦。打開嘅時候咧，可以諗少少 pat pat 呢個肉仔咧，要做一個穩定性。發緊力去幫助膝頭哥唔好做一個內翻動作，好翻去。
好，咁所有嘅動作咧，其實我哋一開始預備嘅時候咧，都係要係收肚臍啦，用我哋核心嘅。好，我哋一齊做一次。咁我就係側跟做啊。好，預備，好落去，係啦，保持垂直。好，推翻嚟，係啦。好，另一隻腳仔落去，好，推翻嚟。好，如果得嘅話，我哋可以攬遠少少，係啦。好，預備，好，攬遠少少落去，好，收翻嚟。好，另一隻腳喎，好落去，收翻嚟。好，第二 part 嘅第二個動作咧，我哋咧就會做一個伸展我哋嘅前臂啦，因為我哋打保齡球嘅時候咧，成日咧都會呢度咧用好多嘅呢個肌肉，咁我哋需要去伸展。咁我哋平時可能咧就咁拉筋啦，咁我想咧，我哋有一個動態嘅拉筋嘅。好，咁我哋講咗腳仔點做先，上半身頭先講咗啦，都要係一開始預備就要收緊肚臍啦。核心肌肉，然後咧，我哋一個 pat pat， 我哋一齊做啊！我哋嘅 pat pat 咧就要往後拉向後方，髖關節放鬆就得啦。好，然後上翻嚟，好，咁你繼續做啊！好，做嘅時候上半身跟住微微向前，自然向前得啦。然後收翻嚟，停翻直。好，我哋做多2下先。好，一齊做啊！好，向後。好，翻嚟吸氣，落去呼氣。好，講多少少啊！我哋做嘅時候，落去嘅時候，大髀有感覺嘅，係啦。然後上嚟後方膕繩肌去到 pat pat 都係有感覺，以至到我哋做嘅時候咧，唔係將啲力咧聚晒呢個膝關節，我哋肌肉都幫手去托氣嘅。好，咁頭先講都係想有動態拉筋，所以我哋加埋個手勢咧，可以擺 BB 班，擺遠少少，近膝頭哥位置，做翻一樣嘅嘢，落去拉埋前臂，然後上翻嚟。咁你覺得好輕鬆嘅時候咧，嗰張手仔擺高少少中級班，擺喺大髀中間，係啦，甚至乎你可以擺喺髖關節位置。再拉落去，咁一樣唔需要夾硬做嘅，我哋覺得有拉扯有效果就 OK 㗎啦。好，第二 part 嘅第3個動作咧，我哋就會咧去伸展我哋嘅膊頭啦。咁平時可能我見你哋咧都會咁樣去伸展嘅，其實都好嘅。但係一變咗淨係呢一 part 有感覺啫。但係當我哋加埋條橡筋帶咧，就係成條 chain， 即係咧由我哋呢一邊拉到經過我哋身去到另一邊咧，其實都會有拉扯感嘅，咁更加有效啦件事情。係啦，咁我哋順便拉埋我哋嘅心口。咁我哋咧又分 BB 班啦 ，BB 班咧可以好似係咁樣單帶去處理呢件事情嘅，係啦。咁或者咧你可以係雙帶去處理呢件事情嘅。咁咧做個拉扯就會大啲啦，咁樣。好，咁我哋請學員去示範啦。我哋第一動作，我哋咧就擺喺下方，我哋預備吸氣，手向上。好，呼氣 over。落晒去，係啦，重複吸氣向上，係啦，然後呼氣向下，係啦，好，然後我哋加少少嘢，吸氣向上，好，喺後面最拉扯嘅地方停喺度5秒，停喺度5、4、3，保持呼吸，普通呼吸就得啦，然後最後吸氣，呼氣落晒去，做多一次翻轉頭，吸氣。停喺一個最拉扯嘅地方，我哋喺度普通呼吸，保持呼吸。過咗5秒之後，我哋吸氣、呼氣。好，咁我哋繼續第4個練習啦。第4個練習咧，我哋同樣你可以選擇單帶或者雙帶。咁留意啦，你覺得咦做下我都鬆咗個膊頭多少少，你可以將條帶收窄少少，令個拉扯去增加翻。相反，你覺得太扯太辛苦，你放鬆條帶嘅。好，咁我哋咧第
最後呢個動作咧就係會係擺前方，心口前方。好，咁就請學員示範啦。然後我哋兜一個圓圈去後方，好，然後喺後面翻嚟中間，佢做得好好啦。好，咁咧而家佢身體係冇任何喐動嘅，主要係想拉扯我哋嘅膊頭啦。好，做一個錯誤示範咧，做喐埋個身多啲嘅。好，係啊，個身再喐多少少咧，咁個拉扯感會細咗嘅。咁所以我哋做翻一個正確就係我哋向側邊，淨係膊頭。我哋重複留意去到後方嘅時候，斜後方都唔好放棄，特別你打保齡球嗰隻手，去到斜後方都要拉埋，然後吸氣呢個時間，吸氣，呼氣兜，係啦。咁我哋左邊右邊都要做嘅。好，嚟到第3 part 啦，咁我哋咧會做2個目的啦。咁第一目的啦，我哋咧要增加我哋嘅胸椎嘅幅度啦，同埋咧我哋提升我哋嘅心肺功能啦。好，咁咧點解我哋咧要喐我哋胸椎咧咁樣？咁因為我哋咧去打保齡嘅時候啦，如果我哋胸椎太過緊唔喐嘅，咁我哋最後就用多咗我哋膊頭，咁可能我哋嘅膊頭又容易受傷啦。好，咁另外胸椎太緊都會影響下面嗰個關節嘅，就係我哋嘅腰椎啦。咁我哋扭腰嘅時候，咦，原來我哋胸又唔識喐嘅時候，下面又會幫多個手，又一樣咧，可能會有腰痛嘅情況啦。所以我哋好需要去增加我哋呢一 part 嘅嗰個幅度啦，咁樣。好，另外頭先講到我哋要有心肺功能嘅元素喺裏面啦，係啦。咁一開始我都有講到啦，我哋咧需要我哋提升我哋嘅體溫啦，增加血液循環啦，先可以多啲 energy 啊，增加個肌肉嘅彈性啊，咁樣。所以都係好需要，同埋係最後一個動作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去到一個最高強度嘅去預備我哋之後嘅即係嘅比賽或者訓練啦。好，我哋呢個動作咧就係會係請學員去預備啦。我哋坐低個人啦，係啦，坐低啦，係啦。我哋將我哋嘅手仔咧擺喺2個大髀上面嘅，係啦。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就係要吸氣，打開我哋嘅手，由我哋肩呢個 scapula 肩胛骨開始延伸出去。好，然後繼續扭動我哋成件事，成個胸椎，係啦，做得好啦。繼續呢個時間吸氣，好，我繼續打開我哋旋轉，好似掀開我嘅心口向上面天花板咁樣，係啦。然後呼氣落翻去，係啦。好，同樣做另一邊啦。好，吸氣，打開手。好，做嘅過程裡面停一停先 ，pat pat。唔好跟住喐，因為頭先我講咗，我目的係想開我嘅胸椎，所以下面 pat pat，上面膊頭陣間都唔好過度伸展膊頭，以致我哋可以集中翻我哋嘅胸椎。好 pat pat 盡量唔好喐，然後我哋繼續拉上去，去到呢個位置我哋吸氣，好，呼氣繼續旋轉，掀開佢，繼續伸展，係啦，做得非常之好。好，咁我哋放鬆，我哋去到最後一個動作，頭先講到就練我哋心肺功能啦。因為我哋咧打保齡，我哋會向前走噶嘛，所以我都設計咧係要係向前方呢個動作嘅，係啦，好簡單啫。一開始又係收緊肚臍啦 ，feel 到核心，然後我哋坐 pat pat 向頭坐低，好，我哋就係鬆我哋髖關節向前，但後啫，我係側跟做。好，嚟一次前後。咁我哋咧由慢開始，呢個速度慢慢做。好，然後我哋可以快啲啲，再快少少啦。好，咁我哋維持可能又係10零秒嘅時間啦。然後我哋再快啲啲，又唔使最快嘅，因為我哋都喺個 warm up 嘅狀態啦。我哋喺個高中高嘅強度就 OK 㗎啦。好，我哋大概呢個速度咧維持1分鐘嘅時間，總共1分鐘嘅時間，我哋就可以慢慢休息。係
係啦，咁成個 walk up exercise 咧，我哋就完成啦。